Drink Gordon 帶你去香港做茶酒最叻嘅 Tell Camellia，飲佢哋全新嘅茶 cocktail。今年重新打入 Asia's 50 Best Bars 榜單，開咗5年，一直用心做茶酒，每杯 cocktail 都精選唔同茶品種做酒，風格以突出茶味但順滑為主，即係唔聲殺死你嗰種。佢哋新 cocktail 好啱夏天飲，呢杯 Tea Passion 係杯好好飲嘅碎冰，佢係用泰國黑茶加上木瓜熱情果雪巴，基底係 gin。哇！呢個好好飲喎，即係佢冇睇佢好似好易飲，但係佢啲茶味同酒味都幾濃。但係佢做個酸甜做得好出色。呢杯 ABC 就係用喜馬拉雅山黑茶加上芒果酸辣醬發酵提子，用奶色 wash vodka， 最特別係加咗一種叫 Timu 嘅尼泊爾胡椒，香港超少見。呢個好好飲喎，即係芒果紅茶咁樣，但係佢個泡好滑，超滑，好飲。呢杯叫 Kiwi Winner， 係杯 Kiwi Winner 嘅 twist， 但係龍井茶味版本。呢個蔗糖味好重，好香，但係佢唔係好甜嘅，但係飲落係酸同茶味出色。如果嫌以上都太 light，推薦你哋飲呢杯 Manhattan， 係杯用紅富貴烏龍茶做嘅 Manhattan。呢個係一個好重茶味嘅 Manhattan， 但係佢飲落係好舒服嘅。我幾中意呢個，即係佢做得幾香濃、幾順。如果大家都中意飲茶酒，記得要嚟試下佢哋嘅新 cocktail 啦。